大家好啊！爆笑市場攻略又返嚟啦！記唔記得我哋上次幫緊黃泉娛樂集團老闆黃泉先生 promote 緊個奈何橋米線啊？嗰一 part 基本上就完咗啦。今次呢一集呢，我哋最主要呢就講埋我哋點樣幫黃泉集團佢另一 part 嘅服務啊，落地獄桑拿按摩水療城呢做個 promotion。我哋嘅策略呢，同上次都差唔多嘅。都係會以套餐形式咧，幫佢谷行嗰個知名度同埋個銷量嘅。希望今次呢個廣告咧，令大家感覺到咧，同奈何橋米線嗰個 promo 一樣咧，都係咁爆嘅，都唔失禮嘅。好，講翻個套餐先。落地獄桑拿按摩套餐，做過桑拿按摩嘅，我諗大家都知㗎啦，係發生咩事啦。總言之，做完啊，包你爽歪歪啦，同埋會覺得好快上 encore 咯，呢個我 guarantee 嘅。如果感覺唔良好嘅，你翻嚟揾我，我話嘅，我係阿直。好，先講收費先，單人價388啊，一啲都唔貴啊。仲有個打孖上啊，我哋絕核啲嘅，叫做共赴黃泉價，不得了啊，688啊。共赴黃泉價呢個套餐咧，呢一班貴客咧，仲可以獲得啊黃泉集團啊送你一支黃泉洗頭沐浴露啊，同再送你一張啊奈何橋米線禮券添啊，仲再送你一程啊，係再送你一程黃泉魚露啊，真係不得了啊！真係洗完白白啊，仲有黃泉洗頭沐浴露啊，俾你去下啲唔好嘅運氣啊，跟住仲可以上奈何橋啊，食飽飽添啊！記得拎埋嗰一程黃泉魚露啊嚇，唔記得拎啊冇得翻轉頭啊，講明先啊嚇。咁落地獄啊，桑拿呢家嘢啊嘅套餐啊，生果拼盤係一定有㗎啦，飲品啊任飲啊呢個梗㗎啦，咁加一都嚼硬你㗎啦，你明㗎啦。咁我哋有個口號㗎，過癮㗎。落地獄歡迎你啊！歡迎你多啲嚟落地獄啊喂！嗱，講翻之前奈何橋米線同落地獄桑拿，其實你去邊先都冇所謂嘅喎。嗱，但係講明先，唔好去錯。落地獄喺4樓啊，奈何橋喺18樓啊。咁啊，你記住啊，兩個都係可以搭 lift 上㗎，你唔好貪過癮啊！雖然大家都知奈何橋可以用腳行嘅大佬，但係我要求你搭 lift 上咯。你去完落地獄點會由4樓行上18層咁傻豬豬啊？唔好玩啦，係咪先？咁你喺奈何橋食完飽飽啊，你冇理由由18樓行落4樓當做運動咯。我覺得呢一個唔合理咯。總言之，兩邊個套餐咧都係互相配合嘅。你去完奈何橋可以去落地獄，你可以先去落地獄，再去奈何橋，悉隨尊便。我哋無任歡迎，但你記住，兩邊咧都有黃泉魚露送你一程，係送你一程黃泉魚露啊！記得攞啊！唔該晒先。其實我哋除咗阿黃泉老闆要我哋做嘅廣告之外咧，其實嚟緊仲有一啲爆笑廣告，我哋會不日推出㗎嚇。同你講幾句啦。咁有一間咧專係做家務助理嘅，叫做柒咕碌啊。柒咕碌婆家事通係柒咕碌婆家事通啊。佢嘅服務咧好快就會面世㗎啦。咁另外，如果有啲靚太啊，發覺自己個老公啊有機會出去搞三搞四嘅話咧，我哋有間私家偵探社推介俾你嘅，叫腎虧私家偵探社，係腎虧私家偵探社，佢哋好 pro 㗎嚇，小心啊各位哥哥仔。咁另外，唔知大家有冇食過一間 burger 叫做 Five Guys Burger 啊？嚟緊佢嘅天敵啊，叫做趴街 burger， 趴街 burger 一樣會喺短時間之內咧就會隆重登場㗎啦，大家都要密切關注，密切關注。咁另外，亦都有一個便利店集團啊，嚟緊會同 Circle K 啊同埋七仔咧爭一日之長短嘅，佢叫做大小二便利店啊，大小二便利店。咁另外咧，呢期美國總統都好 hit 㗎啦，咁有一間自助洗衣店個名都改得幾好㗎喎，叫特朗姆普自助洗衣店啊，係特朗姆普自助洗衣店啊，過癮咧。嗱，因為唔想條片太長啊，暫時 promote 到呢度先。咁啊，好感謝二平台啊，全力贊助我哋呢個節目啊。
我係邊個？我係呢一個頻道嘅創作總監，我係阿直。嗱，咁嚟緊咧，仲有好多嘢會推出嘅嚇，咁啊，你哋密切留意我哋出片啊嚇，再見。